唔知大家去京都旅行嘅時候，有冇覺得京都人會特別比起其他嘅日本人冇咁有禮貌呢？原來大阪有啲人其實都覺得京都人係普遍比較自大少少啦，因為佢哋即係京都之前其實就係天皇住嘅地方啦，首都啦，咁所以根據嗰啲日本大阪人咧，咁佢哋就話其實佢哋感覺到京都人嘅骨子裏咧，都仲係有呢一份對自己所住緊嘅地方嘅驕傲啊、自滿嘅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啦。咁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記得俾 like、comment 同埋訂閱。係咁先，拜。